Hello， 大家好，我係周老司機啊。Hello， 大家好，有我報記啊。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啊。係啦，嗱，今日咧就係天色咧就一般般啦，又落到個蒙蒙細雨啦。所以你要知道睇樓一定要揀落雨嘅時候先至睇得出呢層樓有冇漏水滲水。咁係喎，睇樓嘅時候咧喺呢個時候咧就真係可以睇得出呢一套樓有冇個缺點咧就會呈現出嚟啦，係咪先？啊，嗱，今日雖然話吹咁大風啦，同埋咧天氣唔係好幾好啦，但係嘅話呢個單位真係好值得去同大家分享嘅。係啦，係啊。咁我哋依家今日咧就喺邊度咧？喺融創海灣半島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一線無敵海景房。海景房啊！咁我哋依家位置就喺呢個1樓嘅一個大堂呢度啦。呢度有咩咧？呢度可以平時好似呢啲業主咁咧，打乒乓球啊，係啦，打乒乓球，中意嘅情況下，另外嗰邊咧仲有啲健身房啊嘛，係啊，反正有即係好多嗰啲選擇俾到大家啦，係啦，所以話呢邊雖然話佢配套唔會話好多，但係基本上嘅日常嘅嗰啲運動器材都係啊，中意安靜，中意清靜，喜歡享受自己即係欣賞風景嘅感覺啊，同埋讀書咧，就呢個單位咧就係非常之合適啦。呢個選擇都 OK。事不宜遲，直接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呢個單位情況，好唔好 ？OK， 好，出發。In your eyes, there's a heavy blue. Want to love and want to lose. Sweet divine, the heavy truth. What do I want? Don't make me choose. I wanna feel the way that we did that summer night. Drunk on a feeling alone with the stars in the sky. 哇，波記，你睇呢個沙灘幾咁乾淨啊？呢個沙灘實話實講，比好多沙灘真係乾淨好多。係啦，嗱，雖然佢係細細地啦，咁但係咧就真係好企理咯，同埋咧有個燈塔。係啦，平時喺呢度影相真係好舒服啊！啊，樓下咧正派光，個公園，沿住海邊散步啊，食飽飯落去遛遛狗啊，係咪先？好寫意啊！即係融創嘅話咧，如果選擇買融創，個人覺得買二期嘅就比較好啲。啊，點解咧？點解咧？第一個，嗱，再帶大家再睇翻多一次吓，望落去有冇發覺到二期呢啲園林嗰啲綠化就比較新啲，維護比較靚仔啲。再望翻嗰一集一期嗰邊咧，相對嗰邊嘅配套設施，佢年份比較耐啦，所以話佢好多嘢就比較殘舊啲啦。舊啲咯，係啦。仲要大嘅一個優點係咩咧？你有冇發覺一期嗰啲睇海嘅全部都係朝西向？係啦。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朝南向嘅，正南向啦。冇錯啦。啊，所以嘅話個夏天嘅時候咧，我哋望出去咧好舒服嘅，唔會話有啲太陽啊直射入屋企啊。係啦。啊，所以嘅話，我個人覺得咧，呢個朝向望個海咧會更加舒服啲嘅。同埋我哋正面嗰度咧亦都有山啦，望出去咧就會比較係層次感會多啲咯。係啦。嗱，各位觀眾朋友，今日我哋介紹呢個單位咧，喺融創半島啦。咁我哋而家單位齋個露台啊，都有成9個平方啦。係啊，實用9個幾平方，差唔多成10個平方度啦。係啦，比較闊啲嘅。佢而且佢呢邊嘅露台咧，佢相對比一期就比較大翻少少，係實用啲。一期可能有啲轉彎位啊，邊個可能就冇咁方方正正。係啦，二期相對嚟講比較方正啲，比較實用啦。好啦，睇入邊情況啦。好啦，嗱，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套大單間比較簡單啲吓，但係簡單得嚟咧，又有啲唔同喎。有咩唔同咧？因為早期呢個住嘅一個業主，佢屬於一個女業主。女業主咧，佢就喺生活上咧係比較講究啲嘅，即係對細節上咧，所以大家通過鏡頭可以睇到，成間屋咧佢就保持得非常之新淨，乾淨啦，同埋咧好整潔。係啦，冇錯啦，咁呢邊我哋呢個有，即係你哋嘅左手邊，我嘅右手邊咧係我哋個開放式廚房啦、蒸盤啦，油煙機呢邊平時都有煮嘢食，係啦，平時過嚟度假即係煮啲簡餐，非常之唔錯。係咯，衛生間嗰邊咧亦都係乾濕
分離啦，同埋呢就係淋浴間同嗰個洗手間係分開嘅。係啦，全部都係直接分開嚟嘅啊。梗係話又想揾呢啲嘅單位嘅嗱，我覺得呢個就可以俾大家作為多一個參考，多一個選擇啦。係啦。咁然之後個總體面積咧就唔算好大啦，佢係50個平方度嘅。係啦。咁然之後可以即係做成嗰個一房一廳咁個設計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呢度就係房間啦、客廳嘅位置啦。有冇發覺到啊？啲家私仲係好新淨嘅，即係相當於我哋嘅觀眾朋友買過嚟呢層樓，基本上你就唔需要再花錢去執噶啦。除非你話你自己話睇，咁我相信我哋啲觀眾朋友咧，亦都係有要求嘅。咁呢啲家私咧，就屬於係比較簡陋啲咯。係啦，冇錯。咁如果係呢個單位，如果係用心咁去布置嘅話，佢會係好溫馨啊，同埋一種有度假 feel 嘅感覺。可以憑自己空間去想象咯，係啊。其實嘅話內籠嘅話就唔算得非常之大咯，但係嘅話整體嚟講咧，呢種海景度假房咧。就真係好舒適啊！最緊要咧，我哋呢個景觀真係完全冇遮擋，真正嘅臨海一線海景，落樓下就係沙灘，就係海邊個公園。係啦，冇錯啦。反正呢啲房咧，真真正正就適合嗰啲1到2個人，即係買嚟真係攞嚟度假嘅。係啦，係啦，非常即係不錯嘅一個選擇啦。呢個單位係啦。咁然之後咁樣啦，都係叫老規矩，叫攝影師推翻個鏡頭，等大家再睇一睇我哋呢個單位入邊嘅一個細節情況。然之後我哋等下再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好唔好 ？OK， 好，等陣見，之後見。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攝影師咧就將入邊情況咧就展現俾大家睇咗啦。喺細節上咧，基本上即係牆身啊、地板啊各方面咧，真係冇任何嘅瑕疵咯。我覺得係啦，唯一嘅缺點咩咧？就呢個位置呢塊玻璃係嘛？嗱，實話實講，老司機，我就絕對就企喺觀眾朋友呢度噶啦，我唔理噶啦。呢度點樣你都幫我減翻1000蚊啦，雖然買一塊玻璃啊。我就減唔到噶啦，我幫你同業主傾下啦。嗰啲係你嘅事啊。咁好啦，我哋再回翻正題先吓。嗱，融創呢邊咧，經常睇我哋嘅片嘅都知道，呢邊相對嚟講係比較隔涉少少嘅。清靜咯，可以講上係啊。係啦，好多人就話，好多人會咁認為隔涉啊嘛。係啊。但係你好聽啲講清靜，你都冇錯。啊。即係比較文藝啲啦。嗱，另一個交通方面咩咧？交通方面。再講翻啦，即係我呢度自從舊年就開咗嗰個海濱專線，反正呢邊大概每半個鐘到1個鐘左右到啦，就有一班車可以直接到我哋十里銀灘3期。確實係嘅，係啦。咁然之後嘅話，票價就只需5蚊雞咗。5蚊雞搞掂啊！係啦，半個鐘到1個鐘。平時喺深圳翻嚟啊，都係坐1個鐘嘅樓包嚟到我哋嗰個3期啊，或者5期維港灣啦。咁最好就5期維港灣，唔需要等嗰個啲班次，直接喺5期維港灣5蚊雞嗰個海濱專線，唔係海濱專線啊，嗰啲係電瓶車，電瓶車隨叫隨到啦，嗰啲就係海濱專線嘅話，可能你仲要稍等下時間或者去等一等佢啊。但係如果海濱專線嗰啲係電瓶車嘅咧，5蚊雞隨上車就隨過嚟。係咪？然之後咧，你需要出去嘅時候，亦都可以 call 佢哋。佢哋都會上門接嘅。係啦，都反正就多一個選擇咯。係，反正你喺即係呢度要出去，你有嗰啲電瓶車啦、私人嗰啲海濱專線，你哋自己選擇。不過話時話，海濱專線依家真係好方便噶。我早期即係俾我哋買咗嗰個業主，佢同我講嘅。係，反正我提前打電話。問下你大概幾多點鐘到嗰度，或者到呢度，係，反正就可以直接就可以上車，都幾方便嘅。
其實都方便，只不過更多嘅選擇咯。所以嘅話喺交通方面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係啦，係啊。咁嗱，講翻重點啦，而家嘅目前嘅價格真係好吸引啊。係啊。不過按照依家即係成個海邊有咁樣嗰個海景嘅情況下，呢個價格性價比確實係高嘅。係啦，嗱呢個單位業主而家只係賣緊咩咧？係20.8千嘅啫。20.8千。紅本在手，隨時過添。係啦，圍起嚟單價大概就4000蚊多少少。一線無敵海景。係啦。然之後嘅話，離海邊大概50-60米，真係好近。非常之近。保養得又好，買過嚟嘅話，只需要可能更換下啲家私，然之後就可以入住啦。甚至嘅話，如果係唔介意嘅話，直接就拎包入住，完全冇問題。係啦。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上方有我哋嘅 WhatsApp 啊、微信嘅同埋電話嘅聯繫方式啊。咁我哋每一日喺深圳嘅口岸都有專車接送大家過嚟睇樓㗎。如果有興趣嘅咧，盡快聯繫我哋嚟到現場睇呢個景觀嘅話，可能會更加震撼你。咁呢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感謝大家收睇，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